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Hello， 今日同大家去深水埗食一間燒味飯。咁呢間燒味飯呢，我見燒味關注組呢都有朋友仔提過話好食嘅。仲有呢，除咗燒味之外呢，我見佢有啲煲仔飯啊，同埋有啲特色嘢嘅，都幾特別嘅，係非一般嘅燒味店嘅。咁唔好咁多，大家跟我一齊試下。好 ，Let's go！喺睇片之前，麻煩大家訂閱呢個 channel 同埋俾個 like 啊！仲有 follow 埋 Facebook 同 Instagram。講下交通路線，餐廳就位於桂林街嗰邊。咁其實正常咧就喺深水埗站 C2 出口上嚟嘅。咁但係咧因為個電樓梯咧維修緊啦，去到2026年嘅第二季先回復正常。如果你想慳啲腳骨力咧，可以喺翻前面呢個位咧嘅 A2 出口，咁啊出咗嚟咧就行翻呢個鴨寮街，咁行翻過嚟呢個位啦。咁會好啲，就唔使行得咁辛苦。咁之後咧，我哋喺桂林街一路直行，行到嚟大南街，咁你已經望到啦，就係呢間紅窗燒臘店啦。通常去燒味店咧，第一時間睇下門口啲燒味啦，靚唔靚啦？咁啊望落去都幾靚嘅。啊，同埋呢度好似出名係叉燒嘅，佢話叫做炭火叉燒啦。咁我唔知係咪真係炭火烤啦？啊，可能有少少味道咯。我相信應該未必係炭火燒噶啦。最特別咧，左手邊咧擺晒好多臘味啊，因為佢咧有做煲仔飯啦，有埋啲臘味賣嘅喎，好似好正咁樣喎。咁啊個裝修咧就啲好簡單嗰啲飯店嗰啲裝修啦，就唔算話好特別。但係咧我見佢啲招牌嘢食咧擺晒喺個牆度㗎。嗱，我見有啲好特別嘅，叫醬油煮牛雜啦，18香豬腦味啊，係有豬大腸、豬舌同埋豬耳喎。仲有呢度咧個牆後邊咧有寫啦，佢有好多唔同嘅煲仔飯，包括一啲白鱔啊，咁同埋咧有啲金蠔啊，都比較少地方有金蠔食啊。不過咧頭先我問佢咧，佢話因為依家金蠔未翻貨啊，所以就冇得試啦。咁下次有機會咧都想嚟試下，睇睇餐牌上面嘅燒味先啦。嗱，咁佢呢度咧單拼同雙拼都係同價嘅，有燒鵝啦、乳豬啦，咁啊乳豬有85蚊，咁啊正常價錢啦，唔算好貴，分提63蚊。鹹蛋4寶65蚊，仲有原條坑腩骨啊126蚊，叉燒、貴妃雞、油雞，跟住烤腸、燒骨同埋金沙骨咧都係58蚊嘅，咁啊雙拼都係58蚊。另外咧佢有埋湯啦同埋嘢飲嘅，哇咁啊 OK 喎，58蚊雙拼有埋湯同埋飲品，凍飲加3蚊。咁如果係加鹹蛋8蚊啦，油菜18蚊，雞髀就15蚊。仲有頭先影咗嘅煲仔飯啦，咁有黃鱔同埋白鱔嘅，仲有嗰個叫兩味雞嘅田雞加雞啦，仲有臘味飯啦，同埋臘腸滑雞。因為頭先見到出邊咧都有好多嗰啲臘味。嗱，跟住呢一版咧就叫僑鄉特色菜啦，佢有啲其他嘅唔同嘅嘢食。僑鄉係咪即係嗰啲台山啊、四邑嗰啲啊？好似係咯，大家如果知道話翻俾我聽啦，睇下我有冇錯。嗱，咁佢呢度啦，嗱金蠔咧200蚊6隻，4隻就133蚊。仲有好多唔同嘅啫煲啦，有魚卜啊嗰啲咯，白鱔啊、蟹煲都有喎，不過係時價嘅。仲有啫嘅豬牛雞系列啦。咁唔止喎，見原來仲有啫呢個乳鴿都有嘅喎，咁搞笑嘅，我未試過咁特別喎。仲有啲台山啱啦，即係真係啊，僑鄉係台山。台山嘅四季菜系列啦，同埋一個叫山泉水魚湯系列嘅。咁啊都幾有特色嘅呢度。仲有好多佢喺個牆上黏咗，仲有其他菜嘅。咁啊嚟到你哋自己慢慢發掘下啦。咁我就唔逐樣影俾大家睇啦。一嚟到就俾咗2碗例湯我哋啦，咁呢一碗咧仲有埋雞腳嘅，咁我頭先試飲咗啦，都係正常嗰啲例湯啦，一般嗰啲咯，即係少少味精啊、鹹鹹地嗰啲咯。如果你想飲啲靚啲嘅，就係呢啲燉湯啦，呢啲就應該正啲噶啦。咦係喎，我睇翻佢係湯咖啡或茶任選一樣嘅喎，但我一嚟到坐低佢就俾咗碗湯我，咁係咪即係冇嘢飲嚟嗰個嗌燒味飯？啱啱嗌埋燒味飯啦，咁原來咧佢話依家冇做呢啲咖啡茶嗰啲啦，即係可能因為嗰啲水吧請唔到人咯，我估啊，咁依家就會送汽水咯，同埋湯都有嘅。另外嗌咗煲仔飯啦，佢話依家煲仔飯咧都有送湯同埋汽水嘅。呢個雙拼嘅燒鵝叉燒飯，咁佢計貴啲嗰個嘅，所以呢個咧就係65蚊嘅。叉燒我就嗌咗半肥瘦嘅，望下啲叉燒先。佢又比較薄切少少。我就中意厚啲嘅，可能因為雙拼咧，
就薄啲咯。如果厚啲咧，個口感會好啲。嗱，你望個樣咧都 OK 嘅，又未去到話即係傳聞中咁出色嗰啲咯，望落去就正常咯，雅式少少咯。不過要試下個味道先知好冇味嘅。呢個半肥瘦咧就係攝影師最中意食噶啦。其實我都 OK 嘅，我唔中意啲勁肥嗰啲咧，會差唔多7成係肥嗰啲咧，我就好驚嘅，因為嗰啲好油啊。好，再睇埋燒鵝，燒鵝就靚喎。哇，啱啱係髀嚟噶，係可能我揸機俾個髀我啦。不過唔係喎，啲叉燒都唔係最靚嗰啲啦。嗱，望個樣係靚仔嘅，我個皮咧正喎，幾脆喎。你反而我咧切得大嚿啲啊，呢啲咧如果大嚿啲就正啲。好，試下先，傳聞嘅炭燒叉燒先。聞唔到有炭味啊，應該唔係啦。好，試下先。叉燒咧係 OK 嘅，不過咧我覺得就唔係好突出咯，佢係正常嗰啲咯。佢啲肉咧食得出係都唔錯嘅，唔會霉啊，唔會腍嗰啲嚟嘅。同埋呢個咧有少少嗰啲咬口嗰啲筋位嘅咁多，即係唔係嗰啲硬嗰啲筋位啊，即係有少彈性嗰啲有少少肥嘅肉都有彈性嘅。味道上咧佢唔係醃得好鹹，有少少蜜糖味，但係咧就冇頭先我門口影嗰啲咁靚咯。可能我咁啱斬呢嚿位咧冇咁靚咯。就唔算好突出但係唔差嘅，只能夠講係唔差，但係未去到我預期中講到哇好好食啊嗰啲叉燒咯。試下個燒鵝先。呢嚿咧就最多皮啦，最正㗎啦。好，點下啲酸梅醬先。呢個髀位啊，燒鵝反而有驚喜喎，覺得燒鵝好食過叉燒好多喎。呢度應該叫燒鵝王，唔係叉燒王喎。有炭香味喎，同埋個皮咧係脆啊，煙韌韌添啊，同埋我都擺咗段時間咧，佢都唔會話腍咗好多，好香噶，咬落去好有油脂香啦。呢個髀位咧就唔係好多肥膏嘅，唔係嗰啲勁肥嗰啲咯。佢唔係嗰啲好瘦嘅燒鵝，亦都唔係嗰啲好肥嘅燒鵝，但係都有油香味。啲肉咧有彈性，食得出鵝嘅味道嘅，佢唔係好重味啊，唔會落到勁重嗰啲醃料嗰啲味咧。有一啲咪好鹹嘅，佢唔係喎。食到啲原味喎，質感幾好，鵝味又重，皮又香，有油脂香。呢個燒鵝反而係不錯，我覺得強烈推介反而係燒鵝，燒鵝好食好多啊！煲仔飯熱辣辣啊！呢個雙雞啊，咁有田雞同埋雞。咁另外咧，我加咗條臘腸啊，加10蚊啊，因為我見佢出邊有得賣咧，我諗應該都正嘅，所以加埋落去應該會正啲。田雞咧就斬得碎少少，我略嫌佢有個煲仔飯豉油係自己加嘅，都幾好，我中意自己加幾多幾多。好，落少少落啊，落少少先正啊！撥開啲菜，原來啲田雞都幾多個。本來想食白鱔嘅，但係攝影師話成日食，不如試咗呢啲特別啲啦，雙雞咁，同埋價錢又抵啦，兩樣都有。啲田雞好似都幾厚肉喎，啲雞望落去都係 OK 嘅，正常嘅。我睇下條臘腸，臘腸就唔係好大條，我仲以為加10蚊嗰啲係大條，真係有啲妄想。可能嗰啲要加嗰啲咧長啲嗰啲貴啲。臘腸又睇唔到，一陣要咬開睇下會唔會爆汁啊！盡最大努力，只可以夾到呢嚿，因為太碎啦。試下先啊！田雞真係幾好味喎，好有彈性，同埋食得出都幾新鮮嘅。呢度咧有個優勢嘅，好近街市咧，隔離就係北河街街市，所以呢度嗰啲食店咧都有個優勢，可以攞到啲新鮮嘅嘢。咁呢個田雞咧咬落個質感係好有彈性。攝影師咧其實好驚食田雞嘅，因為你成日覺得好核突，好似隻青蛙咁樣啦。但係佢都覺得好食喎，因為我哋喺國內咧就唔係好中意食田雞嘅，因為我哋食過咧喺深圳啊嗰啲咧，佢整啲田雞咧，我唔知係咪啲來貨問題咧，係好腍嘅喎，唔會好似香港嗰啲咧田雞啊會有彈性噶嘛，食落去係好紮實嘅，有啲似比較實淨嘅雞肉噶嘛，田雞正常係，但係喺深圳嗰啲咧，尤其是嗰啲咩牛蛙嗰啲，講到話專做嗰啲咧，係淨係得嗰啲調味好重咯，但係啲田雞係勁腍咯，雞都好食喎。嗱呢個咧係實淨嘅質感嘅，你見啲大髀就知啊，幾勁啲肌肉。雞咧係滑嘅喎，所以你又有兩個質感，實淨嘅肉同埋滑嘅肉兩樣都有。啲雞係好味喎，同埋加咗啲薑咧，
同埋有少少葱啦，咁係好味嘅喎。跟住試埋個臘腸嗱，大家睇下表演啦，兜住先，會唔會爆油咧？啊，少少油啊，唔會爆嘅。啊，大家睇下，唔知睇唔睇到咧？係，等先啊。嗱，佢有少油嘅，但係唔係爆油嗰啲。但係我略嫌佢係硬咗少少，唔係好腍嗰隻，同埋佢啲玫瑰露味比較重啲。其實我個人咧就唔係好中意啲好重玫瑰露味嘅，呢啲係好舊式嗰啲。我中意食嗰啲肉味多啲嘅，就好似我上次去自助山咧嗰個 Crossover 嗰個臘腸咧就真係好味啦。佢嗰個係夠腍啦，同埋啲肉咧食落去好好味嘅。呢個咧就好實咯，好傳統嗰啲臘腸咯，就我覺得就普通。跟住到試個飯啦。睇下有冇飯焦先。有飯焦喎都，正喎。係啊，等我刮咗出嚟先。我刮咗啲飯焦出嚟啦，喺個底度。不過難刮少少咯，同埋要等多一陣，等佢再多啲飯焦。呢個飯好味喎，個飯焦咧好香脆啦。不過依家差唔多啦，如果再擺耐少少咧，再燶少少，可能就有啲燶味就冇咁好食。呢個 OK 嘅。咁同埋咧，佢冇飯焦嗰啲飯咧都好軟熟嘅，好味啊！但係佢冇嗰啲傳統嗰啲咁勁香勁嘢味咯，因為嗰啲落好多油啊。呢個咧佢冇乜油啊，比較健康啲嘅煲仔飯嚟㗎。總結翻，我覺得呢間嘅燒味飯性價比唔錯嘅，因為最平雙拼咧都係58蚊，仲有湯同埋汽水，咁個價錢上都幾好嘅。燒味方面咧，我試咗2樣啦。燒鵝我覺得係出色好食嘅，叉燒我覺得就比預期中有落差啦，但係佢唔係差嘅，不過係普通咁解嘅啫。煲仔飯方面咧，其實佢嘅材料都新鮮嘅，不過咧就唔夠傳統嗰啲咧咁多油香啊，咁重味咯。但係如果你需要健康啲咧，呢個我覺得都 OK 嘅。咁同埋有個好處咧，就係呢度咩都有得食啦，有得食燒味，又可以食煲仔飯，仲有其他唔同嘅菜，咁啊唔使淨係入去燒味店，淨係食燒味咁單調啦。今次片分享嚟到呢度啦，如果中意呢段片嘅，記得訂閱同埋俾個 like 啊！咁我約定你下條片再見，係咪先？拜拜。